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我哋係營養孖寶兄妹 S&K， 我係 Kitty， 我係 Silas，大家好，大家好，請大家 like and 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咁咧，我哋Silas，我哋今日講咩啊？上次我哋啱講完咧就係超加工食物2嘅，咁而家咧就繼續超加工食物嘅部分，咁尤其是咧我哋後邊嘅講到有啲嘢未講嘅喎，好似乳化劑係咪？咁我哋就嚟睇下乳化劑係乜嘢嚟嘅。好啊，原來咧乳化劑咧係將油水混合穩定同埋改善佢嘅質地嘅喎。係啦，咁咩叫油水混合穩定咧？咁油同水係混合唔到噶嘛，油為油，係啊，水溝油啊嘛，水溝油講油就喺上邊，水就喺下邊咁嘛。咁但係咧，係將呢兩樣嘢咧變成咗好細嘅微粒嘅時候咧，就可以混埋一齊嘅喎。咁呢啲嘅混合劑咧，好似啲聚山理醇酯啊，或者係叫做疏甲纖維素啊呢啲嘅嘢咧，就會將水同油混埋一齊喎。咁將佢變成咗好多微粒水啊油啊咁。水包油，油包水咁樣嚇，咁變成咗一啲嘅混合埋一齊嘅嘢。咁但係咧，佢主要咧就喺我哋嘅一啲食物裏邊啊，尤其是有啲奶製品裏邊會有比較多嗬，仲有啲雪糕啊、沙律醬啊、yogurt 啊，裏邊都有呢啲嘢嘅喎。咁主要咧就會對人體有啲，尤其是係腸道菌會有啲問題嘅喎。佢會造成我哋咧低度發炎啦、肥胖啦、代謝症候群啦。或者係腸道發炎啊、腸道菌失調啊咁。嗱，腸道菌失調咧就代表咗益生菌越嚟越少，惡性菌越嚟越多。但係點解我咧都有聽過，係我都有聽過喎。我去洗腸啊嘛，去洗腸咧，咁啲姑娘同我講啊，你咧好中意飲奶類嘅嘢㗎。咁我話係啊，都話我話點解你會睇到嘅？咁佢話因為咧中意飲奶類嘅人咧，洗腸咧會有啲衣走出嚟嘅喎。一層薄膜咁樣嘅嘢喺個腸道上邊。係啊。咁呢啲咧就就喺我哋上皮細胞嗰度，其實係有一層如果益生菌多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層黏膜喺度嘅。咁就係擋住啲惡性菌咧去攻擊我哋個上皮細胞啦，然之後通過咗上皮細胞之後咧，就會入到我哋嘅血管裏邊。咁如果啲惡性菌多嘅時候咧，會突破咗我哋嘅上皮細胞，入到血管之後咧，我哋全身就有炎症產生。咁當我哋菌群方面咧，好嘅菌少，壞嘅菌多嘅時候，又會造成咗肥胖啦、代謝性綜合症啦等啲嘅問題出現嘅。係。咁呢啲嘅人體裏邊咧，好多嘅其實係有好多好嘅菌，我哋身體先會健康。尤其是長命百歲係長過個腸如果腸道裏邊咧能夠係健康嘅時候咧，我哋就長命百歲。如果佢腸道唔健康嘅時候咧，就會出問題。咁乳化劑咧就會造成我哋腸道咧惡性菌比較多啲嘅，好嘅菌越嚟越少。係。咁好似呢個圖裏邊講咧，正常嚟講咧，好嘅菌要經過一個transcription 就係佢嗰個通道，然之後先可以過嚟。但係如果壞嘅菌越嚟越多嘅時候咧，好嘅菌本來你睇下呢度咧就有1、2、3、4、5、6、7、8個好嘅菌，咁呢度剩翻3個好菌，其他都係壞嘅菌喎，佢就會衝破咗呢個細胞同細胞之間嗰個 gap 個門，咁就通過咗之後咧，就入到我哋嘅血管啦，會甚至係造成咗一啲發炎因子啦，我哋癌細胞會產生啦，或者係攻擊我哋胰臟啊，我哋嘅身體嘅器官啦，會造成咗血糖嘅升高我哋嘅胰島素下降，胰島素嘅呢個抗體嘅狀況裏邊會降低咁造成咗發炎嘅因子咧會提高係。跟住再嚟就係穩定劑啦。係啦，乳化劑之後咧就仲有穩定劑喎。咁穩定劑咧，你哋如果有聽過一種叫做卡拉膠咁佢主要係乳化咗嘅嘢能夠穩定，即係好似啱咁樣水包油咁，但係佢隔咗段時間會分離翻嘅喎，油還油，水還水咁好似如果你做過 yogurt 嘅話，你會見到有啲乳清同啲yogurt 會分開嘅係會分開，係有一陣水咁樣喺面啊嘛。係啦，咁嗰個咧，如果你要穩定佢咧，就要落一啲嘅穩定劑咁好似卡拉膠咁卡拉膠咧就係海草嚟嘅，即係啲海藻提出嚟嘅一啲物質咁好似膠狀。
咁佢會加劇腸道嘅炎症喎。如果你乳化劑有問題嘅時候，再加上穩定劑咧，係加強咗腸漏症嘅機會嘅。即係話竟然咁啊！啲惡性菌就會更多，益生菌就會減少啊，咁就造成咗腸道之間啱啱你見到兩個細胞本來咧個係連喺一齊嗬，但係如果佢惡性菌多嘅時候，佢就會變成咗衝破咗呢個中間嗰個洞哦，然之後入到去我哋嘅血管裏邊哦，帶到全身就變成炎症。咁見到咧，好似呢個核因子卡巴 B 哦 NF 卡巴 B 呢個或者係嘅 NLR4 呢啲嘅途徑咧，都係一個發炎因子同埋發炎風暴嘅一種作用啊，就使到身體裏邊可能好似過敏啦，或者係造成一啲炎症嘅產生。咁咧啲上一集我哋都有講到喎，呢一個嘅食物添加劑係有啲乜嘢喎？係啊，咁好似黃色4號啦，另外就係黃6啦，黃5啦，咁其實都都係出問題嘅，係咪？仲有紅3啊，咁都會引起咗所謂兒童過動啊、過敏啊、皮膚問題啊、自閉症啊呢啲嘅狀況咯。係。咁防腐劑咧，咁就仲有啲酸項，我哋啱講過嘅，可能係苯甲酸啦、亞硝酸啦，尤其是亞硝酸胺嗬，會造成咗人癌症嗬，尤其喺呢個 WHO 裏邊咧特別註明咗嗬呢個亞硝酸胺嘅危險性。咁再嚟睇下咧，就抗氧化劑啦，咁抗氧化劑通常咧就比較安全嘅，但係仍然有啲咧叫 PHA 啊或者 PHT 啊呢啲咁嘅，我唔識佢，佢唔識我啲嘢嚇。咁啊會造成我完全睇唔明啊！即係人工被干擾嘅問題咯。係。咁再睇下咧就話，跟住係啦，甜嘅嘢啦，甜味劑啦。咁呢個就係 E951阿斯巴甜，會造成咗神經毒性同埋癌症風險啦。咁所以阿斯巴甜過咗一段時間就冇人用啦。咁就係味精，味精係引起頭痛啦、眼瞓啦，飲黑色汽水就可以治療啦咁。係，其實咧真係好好喎。嗱，睇埋其他啦，就嗰啲乳化劑啊，有啲叫做都係叫干擾素係咪？係啊，穩定劑啊咁樣，好好啊呢個表，因為咧入邊咧有晒嗰啲我哋唔識嘅英文，識得嘅英文字母同識得嘅數目字，佢組合係我哋唔識得嘅，但係我哋而家可以因為呢個表咧，我哋可以知道咧佢係代表啲乜嘢。係啦，好似黃5、黃6咁，你根本都唔知係乜嚟㗎嘛？呢度有 E11，冇錯啦，E5啦，即係黃色5啦號啦。係啦，黃3就係唔係我呢件啦，係嗰啲色素。係啦，咁你可以見到佢究竟係乜嘢嚟嘅。係。呢啲個個都中意食嘅嘢啦，有漢堡包啦，有汽水啦，有 bubble tea 啦，係咪啊？咁呢啲嘢咧，其實都增加咗，即係加咗好多添加劑落去嘅。咁其實就係雖然我哋喺外邊買，係好容易買得到，但係咧呢啲嘢咧全部都係超加工食物嚟嘅，唔係一個正常嘅食物。係啦，咁即係都可以對應翻我哋之前咧，Silas有同我哋分享過咧，細胞飢餓嘅説法喎。食咗呢啲，你個細胞根本就唔飽咯。裏邊嘅礦物質啦，或者佢嘅營養啦，根本係唔足夠嘅。所以我哋細胞咧就會造成咗飢餓嘅現象，會造成咗慢性疾病咯。係。嗱，跟住仲有一本書嘅見證喎。係啊，咁呢個係醫生嚟嘅喎，一個42歲嘅醫生，佢親自做咗一個實驗。嗱，佢個實驗係咩實驗啊？佢實驗咧就係，我而家日常飲食裏邊大概有超加工食物大概30%，將佢提升到80%，維持整整4個禮拜，會產生咩狀況咁樣嚇？咁呢4個禮拜食咗呢啲嘅超加工食物之後咧，發覺咗佢有焦慮喎、憂鬱喎、肥胖喎，嗰肥嘅狀況咧係比原來重咗8公斤。增加得好快，4個禮拜增加咗8個 kilogram。佢開始有一啲嘅唔開心，日日都唔開心，即係食咗啲嘢開頭嗰陣時，而且咧發覺食咗之後佢停唔到口，佢停唔到口喎，佢發覺咗呢啲嘅食，無論係味道啦，或者係裏邊嘅物質咧，其實係
唔會飽足感，冇飽足感嘅好似食空氣咁。但係越食就越多，佢冇辦法控制自己，而且食嘅速度會好快。係咁所以就肥咯咁除咗佢自己之外咧，佢個女對呢樣嘢都係失控嘅即係對呢個超加工食物都係失控咁其實唔係個細路仔唔乖，或者個細路仔貪食，而係嗰個食物會引導佢不斷嘅去食瞌埋眼都會想到要食嗰啲嘢上癮啊！呢啲叫做咁另外咧就係會感覺到我唔食佢我就好唔舒服。係咯，就係上癮咯，屬於。其實佢好似應該有拍過一個 YouTube 嘅，佢有條片佢有個 YouTube 嘅咁如果有時間咧，可以睇下個 YouTube 即係呢本書係相當好嘅一本書對一啲超加工食物嘅見證可以講話佢仲有咧就係兩兄弟啦一個去咗，即係兩兄弟本身嘅基因都一樣嘅有肥胖基因嘅個阿哥咧就去咗美國，佢自己咧就留喺英國。喺英國食嘅嘢咧就係一啲天然嘅食物啦，或者係平時食嘅嘢。咁佢哥哥咧去咗美國之後咧，因為超加工食物容易揾到嘛，咁佢就食咗好多超加工食物之後就有肥胖嘅現象。但係嗰個 Chris 喺呢個即係喺原來嘅英國嘅狀況裏邊咧就冇呢樣嘢，即係佢食嘅都係呢種天然食物之後佢冇肥胖呢樣嘢咁就證明咗其實肥胖唔係基因嘅問題，係飲食嘅問題，飲食嘅習慣問題。係呢個好大影響嘅，係。咁除咗呢個之外咧，又美國又做咗啲研究啦 ，NIH 嘅研究員裏邊做咗一啲嘅實驗研究去做對兩組人兩組人食嘅食物嘅熱量係一樣嘅，但係就唔禁止你食幾多即係2個禮拜裏邊熱量係一樣，即係卡路里係一樣嘅啲食物但係咧一啲係超加工食物，一個係普通食物。咁普通嘅食物嘅人咧，即係佢任你食，你中意食幾多就食幾多就發覺咗食自天然嘅食物嘅人咧係瘦咗嘅咁但係咧食超加工食物嘅人咧就肥胖每日吸收嘅呢個卡路里係超過咗每一餐應有嘅卡路里佢不斷咁食咁啊造成咗肥胖或者係細胞飢餓呢樣嘢。咁美國同即係英美呢段時間裏邊用咗所謂呢個地中海式嘅飲食方法之後，發覺肥胖嘅人、乳癌嘅人或者係一啲失智嘅人咧係多咗好多咁佢有個比例，好似肥胖癌症呢啲即係飆升咗10%咁失智就升咗25%，早死嘅人咧升咗14%，都係呢個超加工食物引起嘅。就唔係用地中海飲食，唔係係超加工食物咁然之後巴西嘅狀況裏邊咧就係拒絕超加工食物咁就發覺咗話原來拒絕咗咧有19% 嘅人咧開始改善咗佢哋身體狀況咁反制咗呢個問題。所以咧所以食啱嘢咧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咧超加工食物對人體健康嘅關係係好嚴重嘅啱啱你見到嗰個超加工人群嗰本書嘅作者提供咗咁多嘅資料之外，我哋再睇下咧就話原來佢影響到我哋要增加肥胖啦、糖尿病啦、心血管病啦、癌症啦呢啲嘅問題，而且咧你食超加工食物大過50%佢啱啱嗰個作者係80%呢個係50%，佢死亡嘅風險會升高咗62%，即係話好犀利，死亡風險係提高好多嘅。咁長期嚟講咧，就係腸道微生物失調啦、發炎啦、免疫低下啦呢啲嘅問題，即係話佢容易被感染。呢啲叫基本咁容易造成過敏啦，呢啲嘅現象就更加明顯。咁喺細胞裏邊就更加容易老化啦，或者係慢性疾病嘅產生啦，隱性飢餓嘅不斷嘅產生對細胞嘅影響咯。頭先我哋都有講啦，係啦，超加工食品咧對我哋嘅肥胖啦、代謝嘅問題啦，同埋心血管癌症嘅風險啦、營養缺乏同埋上癮啦，同埋整體嘅死亡率咧都係增加嘅喎。係啊，呢啲咧都係有數據可以去印證就唔係話我哋隨便講
有咁嘅狀況嘅，咁其實咧每一個都有數據同埋實驗研究得到嘅結果嚟嚇。咁所以超加工食物對我哋人體咧係百害無一利嚇。咁所以咧我哋要減少去食超加工食物啦，咁認識超加工食物啦，了解超加工食物對我哋嘅影響啦嚇。咁然之後先可以脫離超加工食物控制我哋嘅狀況。冇錯，冇錯。咁但係咧，有啲真係嘅超加工食物唔多唔少我都會碰到嘅嚇。咁即係你好難避免啊。咁你餅乾咁算唔算超加工食物咧？算嘅喎。係咁，仲有好多油炸嘅嘢啦，麥當勞麥當當啦，咁嗰啲咁嘅嘢嚇。咁你始終會食啲咁多嘅係嘛？你冇可能唔食噶嘛。咁食咗啦，咁點算咧？難道哎呀食咗個我死緊啦？咁唔係，有方法嘅啊！即解毒咯，我哋都係嗰句，食咗之後記得學識點樣解毒。係啦，嗱，中毒唔緊要啊，解毒先係重要啊！冇錯。咁所以每一次咧，要食咗呢啲嘅超加工食物我知道係超加工食物嘅時候咧，要補充足夠嘅營養嚇。咁另外咧就係喺天然自然療法裏邊咧，有好多嘅方法Katie 會慢慢講俾你聽，點樣去將嗰啲身體裏邊嘅炎症啦，或者唔舒服嘅地方咧，可以排除咗嘅喎。冇錯啦，呢個咧就係喺我每一條片嘅 topic 裏面咧，我都會慢慢滲啲自然療法嘅方法去俾大家嘅。呢個只係我自己嘅心得，亦都我唔係任何專家，我只係一個用家嚟嘅啫。咁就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完咗啦。咁超加工食品呢個 topic 咧，一連3條片咧，我哋就已經完成咗啦。咁咧亦都好多謝 Silas 啦，佢揾咗好多資料啦，分享咗好多啦。咁咧，希望大家咧中意我哋呢條片 ，like and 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係啊，我哋下一條片見啦，拜拜，拜拜。好，停咗啦係嘛？我哋會帶俾大家更加多健康嘅知識㗎。係啊，我哋會繼續努力嘅。今日就到呢度啦。拜拜。